好多時候我哋都係嘅，即係我哋唔能夠專注去做一件事咧，即係好似我哋 get 到好多個 channel 同一時間，好似好多價值係入咗我哋裏邊，但係其實呢個世界得失咧係公平嘅，我哋得到啲嘢咧，梗係失咗，梗係應該會失咗啲嘢，即係冇嚟呢個世界所有嘢得係同時間都喺你身上啊！呢個即係唔現實噶嘛，所以我好希望今日大家喺你而家 get ready 去聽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信息之餘咧，你能夠準備你個手機，即係陣間有啲重要嘅 PowerPoint，你值得影低佢嘅就影啦。但係如果你習慣寫嘢嘅，放紙筆喺你旁邊。嗱，我經常鼓勵有心去一齊學習財商嘅人咧，就應該喺即係如果佢真係有心嘅話咧，即係唔係話今次好聽喎，即係拍爛手掌咁，即係我唔係要呢啲掌聲，而係問題就係你今日一日唔寫低，你就咁聽嘅嘢咧，我成日都好中意講一句說話就係聽嘅嘢未必屬於你，但係你如果寫低嘅嘢咧，就一定係屬於你。我希望啲咁老土嘅說話咧，能夠幫我今日同大家分享裏邊咧，想留低一啲好重要嘅我哋成日話一啲嘅即係一啲好重要嘅 point 我哋叫流量嘅密碼，即係今日其實我要講嘅 key 係喺邊一度咧？聽完你唔寫低或者影低，其實你唔會有機會再有第二個學習喺裏邊。因為嗰啲嘢你已經俾其他嘢沖走啦。好，咁講咗一輪廢話之後，都唔算廢㗎嚇。即係我成日都好想大家係 get ready 去準備聽今晚嘅 seminar。我其實都準備咗好耐，我每一次都好認真去prepare 大家即係聽同埋一齊學習嘅裏邊嘅內容嘅咁我希望今日嘅內容受用啦。頭先我見到聊天室大家打翻俾我睇到啲小朋友嘅年歲，mostly 都係喺小學級。咁我覺得呢個年齡係好嘅因為太細同太大咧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咁大家如果個小朋友喺小學即係如果係幼稚園咧，其實你可能你陣間嗰個參與度，你可能要喺新年裏邊喺利是裏邊去產生一啲有更高價值嘅元素啊！你可能你要幫小朋友慢慢去 establish 去建立咧，你可能係費多啲功夫，但係總係好過你 miss 咗啲黃金嘅日子，悄悄咁一年一年咁俾小朋友佢悄悄地喺你旁邊長大。但係你就不經意裏邊咧錯過咗好多黃金機會要教導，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我哋身為父母嘅，其實我自己都係身為父母，我都覺得好 say sorry，我 miss 咗好多好黃金嘅時間裏邊，我教我兩個小朋友即係我特別我大仔，我教唔到佢好多，因為當我去有意識去學財商，要教財商喺進入佢嘅生活裏邊咧，其實已經覺得佢已經悄悄地已經長大咗。咁我係覺得好 sorry 但係我只能夠話俾自己聽 never too late。所以今日我希望大家捉着一啲重要嘅點，你唔係淨係幫你自己嘅小朋友建立更高嘅財商，而係你身邊仲有好多仔仔女女，可能好多朋友嘅下一代都係我哋要教導或者提示嘅一個好嘅歐力我希望大家用一個咁嘅角度去去思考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啦。好，咁我先進入分享畫面。我希望大家對陣間我要講嘅內容裏邊咧，你能夠有多啲啊思考價思考價值啦OK，我放大畫面先。好，第一件事咧，大家話俾我聽，而家個畫面係咪已經放大咗，大家睇得清楚？OK，good，唔該晒啊。好嗱，咁我今日要講嘅題目啦，聲線 OK 嗎？聲線 OK，good，好，咁聲線同畫面都 OK 啦，我準備開始講啦大家真係專心坐喺度啦
係俾自己三十幾分鐘一齊一去學習啊。好，今日嘅題目係如何運用利是或者叫利是啦嚇。咁個字係利是，不過我習慣講利是啊，又係咁啊，希望大家接納我講呢個字啊。如何運用利是去教出小朋友有高嘅財商，同埋做一個有品嘅小朋友。好啊，嗱，智商高有品嘅小朋友，即係其實呢個年代係好重要噶。大家記住呢兩個 term，有品其實即係一路以嚟，大家都想做一個有品嘅人。OK，我哋希望下一代有品。不過呢個時代已經唔同咗啦。如果我哋淨係咁善良有品嘅話咧，其實就係一個善良人咧，其實係好容易俾人欺騙嘅呢個世界，日日都可能欺騙嘅。所以咧，我哋要高智商又要有品。咁所以其實咧，我哋係咪咁樣嚇怕咗，叫我哋小朋友做好事啊？做即係心底裏邊要繼續要善良，即係對人係有一個願意分享嘅心啊！即係其實呢個好重要㗎。我希望大家嗱，我題外話想講一講，不過係要有智慧嘅善良，係要有智慧嘅善良，即係善良唔係錯。你唔好因為咁樣有個阿婆經馬路，即係需要我哋扶嘅，唔係唔扶。不過即係你小心咗，呢個阿婆有冇啲壞嘅動機？咁啊，即係嗱，呢樣嘢就係呢個世界即係教唔到我哋嘅，即只能夠就話我哋真係慢慢經一事長一智，高智商係好重要嘅。喺個年代裏邊，我哋保持有高智商，但係仍然持守住一個有品嘅下一代咧，係我哋夢寐以求，我哋要教小朋友一個 target。OK，嗱，大家記住兩件事，有品係嘅呢個係我哋財商教育學院要求做嘅事，智商高更加重要啊！所以今日正正係我哋從利是處理裏邊咧，去睇到呢兩件事係可以存在，係可以讓我哋建立我哋優質嘅下一代。OK，好，好啊！下一版咧，正正就有一個好嘅切入點啦。邁向而家嘅 AI 嘅年代，AI 事實上幫助咗我哋好多啊！我哋已經由一個唔係 AI 進入咗個 AI 嘅年代，所以我哋睇住呢個改變，所以我哋知道我哋自己係改變緊，但係我哋嘅下一代可能佢一出世就已經面對 AI 年代，或者已經步向咗 AI 嘅年代。咁冇錯 ，AI 事實上已經為咗我哋生活裏邊咧，人類生活方面帶嚟咗好多便利。不過就因為太過便利嘅緣故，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就開始冷冰冰啦。人對嘅係就係一部機械人，或者你同空氣講嘢，人際關係一路一嚟咁樣即係疏離。所以因為咁樣緣故嘅話咧，我哋情感關係個交流嘅連結都開始被淡化。嗱，我相信大家唔會否認我哋面對緊一個咁嘅局面，但係喺呢個世界裏邊，我哋唔可以無情啊！AI 係可以係好無情啊，但係佢點樣做到好有情都好啦。其實我哋都唔可以否認一件事，AI 只係將好多嘅資訊好短時間裏邊係擺到我哋嘅面前，呢啲冷冰冰嘅東西係冇熱度嘅。OK，所以我哋一定要喺持平我哋嘅人生，我哋嘅內心裏邊咧，情與理做任何嘢都係情與理都湧現喺我哋嘅心裏邊咧，件好重要嘅事。我哋唔可以全部按 AI 會只係講道理，佢 feel 佢帶唔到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東西，就係情，或者我哋講我哋嘅 love。呢啲咁嘅核心好重要，所以恪守傳統文化係好重要。特別今日我哋要面對農曆新年快要嚟嘅時候嘅話，我都一年都講幾次嗰啲topic 都係講新年點樣處理利是錢啊，或者新年應該點樣去教導我哋嘅下一代點樣即係去恪守我哋嘅傳統文化，但係都會令到我哋一件事就係有啲地方裏邊，我哋開始大家都認同，大家都覺得呢啲咁嘅傳統嘅節日越嚟越淡啦。我相信大家同意，點解啊？因為 AI
呢個年代慢慢咁樣悄悄咁樣充斥緊我哋個腦袋，充斥緊我哋個環境裏邊，令到我哋之間開始人與人之間開始疏離。咁有乜嘢可能可以令到我哋之間仍然我哋心裏邊，我哋嘅人裏邊仍然有溫度？我特別我要即係養活我下一代，我見到個世界旁邊裏邊都有溫度有愛嘅世界出現咧。所以傳統文化係可以讓我哋保留一啲習俗，而嗰啲習俗就可以傳承着人最珍貴嘅情感交流，同埋我哋講嘅幸福感。如果一個人就算你今日你點樣能夠喺 AI 裏邊嘅世界裏邊咧，你點樣 manipulate 呢個世界好叻都假。今日裏邊你嘅心靈裏邊冇幸福感，你乜嘢都破碎。OK， 包括埋即係三種情，友情、溫情友情、愛情或者友情、愛情同埋親情，你都冇晒。所以幸福感三種情嘅停留咧，唔會喺冇靈魂嘅機械人裏邊，我哋見得到嘅。所以我今日一版，我想喺 introduction 裏邊肯定一點就係，原來我哋面對農曆新年呢個日子裏邊咧，無論係我哋都要教導我哋下一代保留一啲傳統嘅文化，其實係好重要。而背後裏邊咧，我哋承擔住一個好重要嘅東西，就係我哋唔可以俾 AI 俾個機械人取代我哋，因為我哋有情感交流、幸福感。喺習俗、喺傳統嗰啲農曆新年或者其他一啲中國傳統嘅節日裏邊咧，其實最重要就係我哋所做，我哋喺個節日裏邊所做，或者我哋一齊即係會希望見到嘅畫面嗰啲咧，都係最有價值嘅，莫過於情感之間嘅能夠有大家有交流，同埋因此而大家覺得好有溫度、有幸福感。而喺裏邊，我特別要講嘅就係今日最重要就係喺農曆新年裏邊，好核心我哋要講嘅就係新年嘅利是點樣處理。我仍然覺得應該要恪守傳統文化觀念，開始講呢件事，因為裏邊係蘊含住豐富嘅價值觀同埋人倫關係喺封利是裏邊。我哋如果我哋唔用傳統嘅角度去睇啊，呢封利是本身嘅價值就冇乜值得我哋再要講嘅。OK 嗱，所以今日咧，我哋嘅主角係講利是，其實背後我哋睇翻我哋點樣傳我哋嘅傳統文化裏邊喺封利是裏邊停留咗，或者存留咗啲乜嘢好有價值嘅嘢俾我哋嗱。簡單啲呢一版裏邊啦，我就話俾大家聽，好重要嘅一句說話，喺中國傳統文化裏邊，一封嘅利是其實裏邊主要係強調傳承祝福、傳承祝福同埋愛意，即係簡單啲，佢係一個護身符俾我哋嘅下一代，而唔係金錢嘅交易，而唔係金錢嘅交易。我點樣睇呢件事？再睇得比較仔細啲啊，簡單啲，我用呢個圖畫俾大家睇，大家就容易明白啦。紅封包即係利是啦嚇，你就講話不過比較好聽啲嘅名嚇。利是本身係包含咗利是同埋錢，所以夾埋就係利是錢。如果其實裏邊係包含咗兩樣東西，就嚴格嚟講，一個紅包即係內地叫紅包啊，一個紅包裏邊其實係蘊含咗兩樣嘢，一個叫利是，一個叫做錢。利是其實就係一種祝福嘅寓意，係有祝福嘅元素喺裏邊嘅，呢個係非物質。但裏邊嘅錢其實係一種交易。OK， 但係呢個世界裏邊咧，我哋強化咗，一路都強化喺物質裏邊，就係睇錢。所以去到農曆新年裏邊咧，我哋一講就係要講利是錢嘅處理，就唔係講利是嘅處理。再講一次啊，我哋應該係學點樣喺一個傳統文化裏邊，我哋要有傳統文化嗰個氣質喺裏邊咧。利是係值得我哋探討嘅，唔係探討淨係利是錢。所以如果喺利是裏邊咧，其實係裏邊有兩個好重要嘅元素，
一個就係祝福，就一個就係物質嘅交換嘅交易。好啦，我哋先睇我哋好重要嘅部分啊。原來利是裏邊係包含咗祝福嘅喎。OK，因為係利是兩個字出現，咁即係表面就叫利是或者我哋背後咧，其實就係講緊一種祝福。咁祝福喺邊一度咧？我每年都好中意講呢個故事。祝福嘅利是個祝福嘅由來嘅傳說，就由呢個故事開始。呢個我哋係中國傳統呢個故事，爸爸媽媽，你就算你唔識講，你都要揾到段 YouTube，揾到一段 story，揾本書，你一定要教到呢個小朋友。雖然呢個故事只係一個傳說，即係唔係一件真嘅事，但係裏邊其實就係蘊含咗我哋中國嘅傳統文化。所以如果你唔識，你就講唔到利是嘅價值。所以相傳喺古時候有隻有隻小妖怪唔係年獸啊，呢個小妖怪嘅名就叫即係嗰時人就叫佢做祟，鬼鬼祟祟個祟叫做祟。呢個祟對我哋有咩影響咧？原來佢喺古時候每逢年30晚咧，就喺午夜走出嚟。佢最好中意咧就攞佢全身黑色嘅，但對手係白色嘅。你幻想下佢個樣係點樣咯嚇？咁佢好中意一對到午夜咧，就趁啲人瞓覺，好中意用隻手就摸嗰啲熟睡緊嘅小朋友個頭。當佢摸過額頭之後嘅話咧，個小朋友就被即係嚇驚咗，即係驚醒咗之後咧就會喊，跟住就會病，甚至會有大病添。呢件事咧就係喺古時候出現咗呢種咁嘅情況出現。喺唐代有一對嘅老夫婦，佢老年得子即係金菠蘿啦所以咧好錫個小朋友。咁就喺年30晚個晚裏邊咧，佢哋就係呢個故事嘅緣故嘅話咧，佢哋整夜就唔瞓覺。OK， 因為就驚隻祟，佢真係摸自己嘅小朋友即係獨子咧，就係特別錫啲噶啦咁所以咧，佢就要用方法咧，喺年30晚咧，要令到個小朋友又唔瞓覺，佢哋又唔瞓覺即係所謂守歲就係呢件事啦即係守住，連到深夜都唔瞓覺，過咗深夜咧，隻祟走咗啦，咁冇事啦咁喺呢個深夜嘅時候裏邊咧，咁就呢對老夫婦其實以前就冇乜嘢值得小朋友玩嘅。咁喺新年嘅時候裏邊咧，家家戶戶都攞啲紅紙寫啲揮春嘅，咁就有啲紅紙喺旁邊啦。但係咧，佢冇乜嘢令到個小朋友即係可以即係唔瞓覺喎。唯一就係嗰時候攞啲銅錢，攞啲錢出嚟。於是咧，呢個爸爸就攞咗8個銅錢出嚟，就俾個小朋友一齊玩。咁諗住一路玩到咧過咗午夜就即係就冇事啦咁結果咧就支持唔住啦。咁咧玩下耐啲，結果咧第一個瞓着咗就係個小朋友，即係錢都頂唔到咁耐啦玩到，跟住連對夫婦都好想瞓覺，因為支持唔住。咁但係又驚呢8個銅錢唔見咗，咁所以咧佢就隨手喺旁邊攞咗啲紅紙，將呢8個銅錢就包住佢。咁驚啲錢跌咗唔見咗，包住咗之後嘅話咧，就攝喺小朋友嘅枕頭底。咁於是連佢2個大人都瞓着咗啦。竟然間午夜到嘅時候，呢個祟真係走咗入去呢間屋，即係呢個家戶裏邊咧，真係呢個祟咧就真係走出嚟，見到個小朋友瞓覺，佢就真係走埋去準備摸呢個小朋友嘅額頭。但係當佢正想摸嘅時候嘅話咧，竟然間喺枕頭底發出一道好強嘅光。OK， 嗰度金光即係有啲記載就係有金就嚇走咗呢個祟。咁連呢個老夫婦都即係驚醒咗啦。一望之下嘅話咧，見到呢陣強光，見到個祟走咗嘅話咧，佢知道呢8個銅錢用紅紙包住啲銅錢係保咗小朋友嘅平安。咁就係因為呢件事，
一傳十，十傳百，家家戶戶都聽埋呢個故事之後嘅話咧，我哋一路咁樣傳流落去。咁我哋呢個咁用張紅紙包住啲錢嚟攝喺枕頭底，保小朋友平安呢種做法咧，就稱為派利是同埋叫守歲啦。守歲歲就係歲晚嘅歲，不過個音同嘅話咧，從守住嘅歲嗰個音啦，就結果最後就一路咁傳落去就變成守歲啦。所以而家守歲咧，其實就係守歲守住咗怪獸。即係簡單啲講就係話咧，用啲紅紙包住啲錢，我哋而家叫利是啦，其實係一種祝福，保住小朋友平安。所以利是其實就係祝福小朋友咧快高長大，身體健康，呢個先係最主要嘅寓意。如果喺傳統文化裏邊，所以個由來就係咁樣。咁但係即係當然啦，而家要祝福小朋友啲樣嘢多，學業進步嗰樣嘢都 OK， 只要係保小朋友嘅平安，呢幾個字大家要記住。利是用紅紙包住啲錢，嗰度冇講幾多錢，總之包住啲錢，用紅紙包住啲錢，呢個東西就叫做紅封包，或者我哋叫利是，呢個就係祝福嘅寓意嘅開始。所以嗱，你聽完呢個故事咧，你已經可以答我以上呢個問題啊。當我每一次未講呢個故事之前咧，啲家長經常都問，究竟小朋友嘅利是錢 ，OK， 應該係屬於邊個嘅咧？應該屬於邊個嘅咧？係屬於爸爸媽媽咧，就係屬於小朋友嘅咧？啊，各位，你聽完呢個故事，你有啲答案啦，應該係嘛？好啊，講俾我聽。如果你覺得係屬於父母嘅，仍然係父母嘅，打個一字。屬於小朋友嘅，打個二字。OK， 好，喐下隻手，我想睇下大家係咪真係留心聽我講嘢吓。屬於父母嘅一，屬於小朋友嘅二。OK， 好 OK， 好多都係二啊，但仍然有一喎。好，唔緊要。究竟屬於父母定係屬於即係屬於即係小朋友咧？咁當然仲有好多嘢，我哋要喺裏邊咧，要清楚我哋應該點樣做嘅。嗱，譬如小朋友嘅年歲啊，即係呢啲嚇。不過我想第一件爭議嘅新聞同大家即係加入去裏邊嘅討論。就因為利是即係應該屬於邊個呢件事咧？即係究竟屬於父母定屬於即係小朋友下一代咧？我都曾經去上網揾到一件案件咧，喺大概2-3年前喺中國江蘇省有件案，個法庭個法官原來審緊呢單案咧，原來同利是錢有關係喎。原來曾經有一個呢單案件咧，就係即係被告人咧，就係個父親告佢哋咧入稟去告佢爸爸咧，就係一對兩個未成年嘅仔女。咁佢告佢爹哋乜嘢咧？告佢即係充公咗1.68萬元人民幣，即係代管嘅利是錢代管嘅利是錢，竟然間你攞即係原來啲大人咧話去代管都唔得㗎喎，都可以俾啲未成年嘅仔女去入稟去追討翻呢啲曾經代管嘅利是錢。咁最後個法庭點審啊？最後嘅法院判兩名仔女勝訴，父母必須還錢。嗱，嘅理據喺邊度啊？我陣間先再講。不過你就咁睇呢單案件，我哋身為中國人，我嘅法庭係咁睇嘅。其實呢個咁嘅講法咧，其實同我哋我哋早1-2代，我哋身為香港人啊，中國嘅即係香港人啊，我哋早1-2代嘅思維唔係咁諗法嘅。因為以往我哋一直都係我唔知你係咪啦，我一直都係啦嚇。我一直都喺父母嘅耳中，都一路都係傳緊一個嘅 message，一個嘅即係一個信息咧，就係
利是錢咧就唔係小朋友嘅，OK，係俾爸爸媽媽，即係既然而家唔係屬爸爸媽媽咧，都係要係代你保管利是錢。不過所謂代管咧，所謂即係上繳同代管係兩樣嘢嚟㗎嚇。即係代管咧就會俾翻佢啊嘛，上繳嘅就係唔係噶嘛。OK 啊，咁可能同我哋早一兩代咧，我哋即係我哋嘅大環境，我哋嘅生活嘅環境比較即係唔係咁好，所以嗰時候咧，就係每一年咧即係家庭裏邊啲爹哋媽咪咧，淨係為封利是裏邊咧，都即係要老闆出雙糧三糧啊！即係嗰時 OK 啊，但係即係上封利是裏邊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啲利是最後咧俾小朋友袋一袋嘅，跟住就係所謂充公嘅意思，即係好啲就係幫佢管理 OK。咁但係你覺得代管呢個習慣有冇問題嘅咧？啊，當然啦，你會即刻問呢個案件裏邊嘅香港點睇？香港冇呢條法，冇呢啲法例嘅。咁所以利是錢應該點樣處理咧？嗱，似乎我而家帶咗一個仲傳統嘅觀念裏邊啦，嗰個利是錢應該屬誰咧？其實係有啲傾向噶啦。不過我哋更要有說服力，對利是裏邊我哋應該點樣做嘅話咧，我哋應該多落墨。所以簡單啲講嘅話咧，大家要守住呢幾點咧，似乎就係一個比較合而家我哋呢個時代，而家呢個年代裏邊，我哋睇到咁多個畫面裏邊咧，一個比較 appropriate、比較合適嘅一個對利是錢由處理利是，應該由傳統文化開始去諗嘅話咧，我哋要守住呢幾點好重要。第一，你記住好重要嘅第一件事，利是傳統上係長輩俾後輩嘅一種祝福。如果係祝福嘅話咧，就唔可以充公祝福噶嘛。大家捉到我意思嘛？祝福雖然係抽象，但係我哋都唔可以充公祝福，即係話成封利是本身連埋啲錢嚇，咁所以係唔適宜充公上繳嘅。咁我為呢個位，我即係稍微要為着墨啦嚇。咁但係咧，我相信大家當我講呢句説話嘅時候咧，你仲留一啲一啲嘅部位俾自己後邊。咦，佢咁細個，咁即係俾晒佢唔得掂嘅喎，佢亂使錢嘅喎。所以實際上咧，我哋又唔放心佢全部我哋所謂下放上繳 opposite 就係下放啦嚇。咁喺上繳同下放之間，我覺得較為要好嘅就係最好就係由兩代共同管理。嗱，乜嘢叫共同管理咧？我呢度講緊由你意識呢件事，即係小朋友由現在直至到佢18歲，即係意思咩嘢？18歲之後就唔係咁睇啦。OK，以下我呢種睇法咧，要交代頭先呢兩種權咧，好重要咧，就係去到18歲，因為18歲嘅成年人咧，咁啊唔使講噶啦，咁啊成年人咧就應該係翻成年人自己嘅錢噶啦。OK，即係當然佢仲未結婚啦嚇。咁啊，其實喺共同管理裏邊咧，有兩種權一定要清楚説明嘅，即係同小朋友。OK，第一種就叫歸屬權，一種叫管理權。歸屬權，你話俾小朋友聽，呢封利是因為係祝福嘅意思，當人俾咗你之後咧，祝福係屬於你，所以講利是個祝福同埋錢都屬於你嘅。當交代咗呢個畫面咧，咁嗰個即係嗰個啲咩即係嗰個權利已經好清楚説明咗噶啦。OK，咁但係咧，你就要交代另一個好重要嘅權。喺18歲之前，我哋一齊去學管理。咁即係話咧，小朋友你就唔使擔心小朋友即係一個別未 mature 嘅情況裏邊咧，即係去擁有呢筆錢，而係未經過教導同埋未經過學習。咁你喺個過程裏邊咧，你有呢種嘅管理權咧，喺個過程裏邊，你就教佢點樣去處理，特別係處理物質呢種利是嘅物質。祝福就即係一定 OK 噶，即係而家最緊要就係管理嘅物質，即係錢本身。咁歸屬權都係講錢本身。
因為祝福本身就已經好清楚，一定係屬於個小朋友。但係問題，我哋仍然好似都係拿捏唔到，因為其實我哋點樣能夠完美咁樣去説明呢封利是裏邊，我嘅小朋友係全部擁有呢種祝福呢？而利是就有共同管理呢個咁嘅情況嘅話呢，我簡單啲要希望大家學多一樣好重要嘅做法。利是點樣灌輸正確嘅價值觀念啊？簡單啲一句說話就係利是係先重祝福後重金錢。喺頭先裏邊，利是行先，因為祝福，然後先到錢，即係處理錢係第二。所以先睇祝福有幾多，然後先再點算錢有幾多。即係如果要計你哋行使歸屬權同埋大家共同嘅管理嗰種即係管理權嘅時候嘅話咧，你就一定要有咁嘅 set 呢個 priority。咁點樣數祝福啊？簡單啲講，重質就係數利是封。每一封利是係代表一個人曾經祝福過你嘅。OK，如果我擁有24封利是，個小朋友要有24封利是，即係話咧嗰年有24個成年人係祝福過你嘅，你要強化一點，俾佢知道，即係代表咗嗰年有幾多人祝福過你。我應該睇重呢個 quantity，其實係個 quality，係個質嚟嘅。但係你講祝福太過點講，即係小朋友捉唔到祝福嘅嘢，所以你要更加講咩就係你攞到佢封利是，其實你要重視長輩俾你嘅祝福啊，因為佢代表愛你，代表錫你，係一個愛意嘅標記。所以你要留心聽佢講，同你講嘅祝福嘅說話。所以當我意識要教我小朋友去點樣接人哋嘅利是嘅時候咧，嗱，聽清楚，呢位 uncle，呢一個舅父，呢個叔叔同你講咩說話？因為佢錫你，OK？希望喺個俾利是嘅過程裏邊咧，俾嗰個要重視你俾緊祝福佢，收嗰個你又要準備要聽，即係聽到啲祝福嘅說話。Instead of 我 concern 緊裏邊有幾錢 ，OK？如果我哋一路以嚟都冇呢種 concern，冇呢個聽祝福或者接祝福呢個咁嘅 process 呢個步驟嘅話咧，唔怪，應該冇，即係我哋唔可以怪呢個世代裏邊喺封利是裏邊淨係存留錢，因為教親你嘅新年裏邊嘅淨係數利是錢有幾多。因為你冇一樣嘢比佢更加重要。今日各位，我同大家分享咗啦，錢係次要，祝福最重要。祝福雖然係無形，但係只要接嗰個收嗰個都重視，呢種係一種祝福，係一個好意嘅代表。雖然呢啲比較喺嘅，特別喺 AI 嘅年代，你話呢啲冇鬼用嘅，即係呢啲即係唔實際嘅嘛。即係聽完算噶嘛，唔記得噶嘛，唔係噶。如果對方成年人唔識咁樣做嘅話咧，你可以趁呢個機會喺今年裏邊，你話俾佢聽，我哋要咁做。但係你本身今日在座咁多位聽住我講嘅朋友仔，如果你係為人父母嘅，今日你俾利是你嘅親戚、你嘅相熟嘅朋友嘅下一代嘅時候，就 take it serious。因為你話俾佢聽，呢個利是，一個利是，呢個紅包嘅嗰個故事，嗰個守歲嗰個意思，嗰個即係保小朋友平安，呢個故事嘅因由講完之後，就帶嚟一點祝福嘅愛意，就包含喺封利是嗰度。當我哋做咗呢啲東西嘅時候，我好相信我哋喺封利是傳遞嘅過程裏邊，唔係幾秒撳下裏邊有幾錢，concern裏邊有幾錢咁簡單。你應該喺裏邊蘊含咗好多好多呢個機械人年代裏邊你都會揾唔到嘅，我哋嘅即係情感流露，
交流咗我哋一份我哋嘅所謂嘅幸福感嘅感覺，就因為我 touch 到對方個 heart，我對方個心。只要你咁樣做，你先令到封利是更重價值。懶理得你裏邊係咪1000蚊，定係10蚊雞，定係20蚊？其實祝福限頭，祝福係 uncountable。我要令到一件事好重要嘅就係，我哋要令到啲利是本身係滿載祝福，心意滿滿。我再進一步，我要強化利是封裏邊擺裏邊嘅，唔係淨係錢咁簡單。我要直情去彰顯到，俾小朋友感受到 touch 到有祝福嘅話咧，我會親手寫張祝福卡放埋入，連埋啲錢一齊放入去紅封包裏邊。我強化祝福，令到利是係連結住一啲濃情愛意喺裏邊。各位啊，今日我喺 PowerPoint 裏邊即係隨手揾到一啲卡，我估坊間都應該有，仲有幾日時間，不妨去揾下呢一啲卡，甚至冇都得噶。你揾啲紙仔寫啲字喺裏邊都得噶。當然唔係叫你下邊俾管理員、俾清潔嬸嬸嗰啲都一定要有祝福卡。如果你能夠寫個祝福嘅説話，即係當然最好啦。但如果冇嘅話咧，即係我最少係我好親密嘅，即係我嘅親人嘅下一代，包括埋自己個仔女啦，同埋我好 friend 嘅下一代，我都俾佢接到我嘅祝福，寫祝福卡。OK， 喺裏邊你之所以寫一兩句祝福嘅説話，你話我就咁寫身體健康，即係心想事成咁都得噶。但係起碼嘅話咧，當你接嘅時候嘅話咧，佢撳到嘅，你送俾佢個利是嘅話咧，如果你能記得呢嘅祝福語嘅話咧，你遞俾佢嘅時候就講呢幾個説話，叫佢即時打開，唔係鏈裏邊有幾多錢，而係望下咗張卡我裏邊寫乜嘢。其實只要停留緊呢分零2分鐘，只要個小朋友肯讀出你嘅祝福，或者你透過咁樣講到嘅祝福，佢又接到你嘅祝福，因為佢見到文字，彷彿呢封利是裏邊呢個祝福嘅原意就已經表現得淋漓盡致。咁對嗰封利是有幾錢已經係次要啦。OK， 已經係次要。所以呢件事，各位肯唔肯做？你想唔想停留緊一份祝福嘅寓意，或者呢份愛意，俾對方感受到你係有 love 喺裏邊嘅話咧，令到封利是當然啦，封利是裏邊咧，我成日都講就係，我仲有一件事要講嘅就係，我啲利是裏邊咧，其實我啲利是封我都有啲原則嘅，用利是封。而家坊間裏邊有好多利是封有埋個姓氏噶嘛。即係你姓黃啊，即係有啲姓黃嘅利是，我姓關咁，有啲姓關嘅利是封，我唔係好中意用，我唔係要記住個利是封，我只要記住我張卡，我寫個俾佢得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專登唔用姓氏嘅利是封，但係仍然保留我張卡，佢知道我係送咗份祝福俾佢。唔用姓關嘅利是封，我係唔想佢label 咗我俾幾錢佢。咁呢個嘅絕對係將物質將錢放到次等又次等。而事實上利是封嘅發明咧都係即係唔係古老嘅事嚟嘅，即係最近係1900年先開始有利是，即係印刷嘅利是封出現嘅。所以古時嘅人咧就咁落咗紅紙，當然有啲靚，有啲有錢啲嘅，有即係整得好靚個紅封包啦。但係其實我將呢件事放到入去個封裏邊，紅封包裏邊一張祝福卡，我好希望糾正到小朋友，特別去到錢嗰時候，去到講利是錢嘅時候，我修正咗佢兩種唔同，即係兩種量化嘅錯誤嘅睇法。第一，好多時候嘅話咧，我哋大人咧
冇我呢個頭先講嘅祝福嗰個 concern 嘅時候嘅話咧，我哋就好 concern，我哋俾幾錢放入呢個利是封，俾個小朋友呢封利是，因為搞到一件事就係你俾幾多利是對方嘅時候咧，代表即係當我個小朋友啊大舅父同二舅父兩封利是，大舅父俾嗰封100蚊，二舅父俾50個啫喎。咁給予利是錢嘅多少啦，就竟然間成為代表着我應該對對方嗰個尊重嘅程度嘅代表。即係簡單啲講就係，我捻到你100蚊，我尊重你多啲，我中意聽你講嘢多啲，我點頭多啲同你。如果你冇俾多咁多錢我啊，你50蚊啊，唔好住咯，眼尾都未必受你住啦。如果即係大舅父二舅父喺度，嗱，呢個係錯誤嘅睇法，所以呢個一定要修正一件事。第二，頭先係俾利是錢，相反收利是嗰個咧，因為咁咧就成為收錢者嘅價值嘅代表，即係所以好嘅時候咧，農曆新年咗之後放晒假，翻到學校咧，老師就問一個問題嘅，各位同學收到多唔多利是啊？輕描淡寫嘅禮個有冇利是，跟住就收咗幾錢啊？邊個最多啊？呢啲就成為我哋無端端爆出嚟嘅問題，因為我哋影射到，即係我哋折射咗嗰種利是最有價值嘅就係裏邊嘅錢，所以收錢越多嗰個代表佢越威多啲。所以我哋嗰時候，我成日都提我哋啲老師同事，我話你千唔好問呢件事啦，即係令到個小朋友咧都有大細超，即係喺度認叻，即係當然我哋主要唔係咁樣睇不過事實上嗰個年代裏邊10幾年前嘅時候嘅話咧，事實上咧我哋冇咗呢個祝福嘅寓意喺封利是裏邊咧，事實上係冇乜嘢值得我哋談呢封利是，除咗錢自己本身。OK， 所以各位我希望今日大家轉一轉翻 ，OK， 先停留祝福喺封利是裏邊，除咗寫祝福卡之外，要小朋友你 concern 嘅就要同小朋友講祝福嘅說話。小朋友收嘅係收到幾多封利是，即係佢接到幾多人今年對你個祝福。即係話咧，換句話講，你接嘅利是越多，嗱，記住我講利是封越多。唔係利是錢利是封越多係代表緊你越今年得嘅祝福，俾你祝福嘅越多，即係我錫你嘅人，你知道啦，越多，所以你能夠保你平安，都係呢啲人愛你，俾一個即係 blessing 俾你。嗱，雖然呢啲好抽象，我哋有啲人都講唔到，但係各位俾咗利是，如果你真係好 concern 封利是。真係到咗個手，小朋友1.2有點嘢對你 respect 同埋對你對呢封利是有種尊重我都覺得我哋應該要有呢啲東西喺持守喺封利是裏邊。否則嘅話咧，你嘅代表就係你封利是究竟係俾100蚊定俾50蚊我，定俾20蚊雞我 ？OK， 我定性咗你嘅價值，由錢嗰度定性你，冇意思。我要收嘅。我要接嘅就係接紅封包，紅封包就已經一個完美，包埋錢，包埋你有祝福嘅說話喺裏邊，咁先係一個 perfect 完美嘅利是嘅接收啦。OK， 咁所以咧我以上都係想強化利是嗰個祝福嘅寓意，呢個就係我哋高智商。高智商嘅一種好重要嘅，同埋係好有品嘅。因為我如果感受到對方嘅祝福，我哋自然會懂得去感恩。因為喺新年裏邊，大家有即係恩同情嘅流露。嗰年嘅新年裏邊咧，你先會感受到嗰種大家愛意嘅，大家彼此之間，大家點解要送禮咯？點解要買賀年糖果咯？其實裏邊係代表緊，我係想嚟到你哋一家裏邊，
我去拜年就係想同你哋一家裏邊有一啲情義上、一啲感情上嘅交流啊嘛，包括埋呢封利是。如果封利是裏邊只係講出利是錢咧，呢件事係好脫軌嘅。你完全你整個新年嘅畫面咧，就因為利是錢啊，你令到呢件事冇晒一種同你送賀年糖果，你去拜年同一個嘅寓意係有衝突，因為你冇將呢樣嘢綁埋喺裏邊。OK，所以點解傳統文化值得我哋傳留咧？其實一切頭先我講嘅拜年送賀年糖果，我哋俾小朋友利是，其實都嚟自一種好重要嘅一種傳統文化。我哋要恪守嘅原因，因為裏邊係蘊含咗 love 喺當中。如果你唔愛呢個家庭，你去絲毫冇感覺嘅，你唔會去嗰屋企拜年，同意嗎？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夠受到呢點。咁至於真係去到錢啦，錢都要落墨嘅，因為我哋係財商嘅教育學院，我哋都要講錢。而錢咧要成為好重要，每年都有一次俾小朋友收利是裏邊啦，我都係用緊呢個好重要嘅平衡4個終身理財方向。如果我嘅利是錢嘅總和能夠有4個 direction 我都做到嘅話咧，我就能夠好持平我對呢嚿錢嗰個處理啦。咁呢4個 dimension 就係為己、為人、為現在，都為將來。我再講一次，呢個錢裏邊啦，我能夠分到一啲為己、一啲為人、一啲係為現在、一啲係為將來嘅話咧，我做妥晒呢4個嘅安排咧，咁我就持平咗我利是錢嘅處理。其實唔係淨係利是錢，當你小朋友將來會擁有一嚿錢，無論佢儲蓄咗一嚿錢，應該點樣分咧，都係分呢幾個方向。OK，佢嘅零用錢都係分呢幾個方向。不過呢4個方向裏邊咧，走出3個嘅 aspect， 走出3個即係嘅部分出現。我叫利是錢嘅5-3-2分配法，5-3-2分配法，50% 係做儲蓄，30% 係做花費，20% 係分享，就已經做好為己、為人、為現在、為將來啦。OK， 5-3-2。當然你話個小朋友細，即係你唔想做到呢個百分率咯，唔緊要，你個百分比可以轉多啲都得嘅。不過我仍然好強調，每年小朋友最開心嘅時候，小朋友收嘅錢，即係喺利是裏收嘅錢越多，最多嘅話咧，應該係喺新年。所以儲蓄最多咧，都係合理、合情合理嘅。小朋友唔會同你 argue，因為我有30%係俾佢喺新年後裏邊可以使用嘅，所以佢應該係一個即係做到即係為現在又為將來，即係嗰兩個 dimension 嘅。OK， 咁嘅做法係點咧？嗱，我試圖俾一個5-3-2分配話我嘅做法嚇，即係真係講錢啦。我會咁樣做。假設我哋喺2025年，即係已經過咗啦嚇。舊年收到1000蚊利是，即係加埋晒嚇。嗱，記住一件事就係唔好個過程。今日年初一我收5封，我就拆5封。年初二收到10封，我就拆10封。唔好，我通常就要小朋友做一次，即係整合嘅拆利是嘅程序嘅，唔好喺過程拆，因為唔想小朋友將邊個俾邊個俾邊封利是咧對號入座。過多幾日嘅話咧，即係去到一個日子唔會再有利是收嘅時候嘅話咧，我先同個小朋友一齊拆利是，嗰時係一次過開心都好，同埋做到呢個5-3-2嘅理財法。好啦，呢個假設1000蚊嘅話咧，而我要記住嘅就唔止1000蚊，即係舊年嚇，我記住兩個數字，錢就係1000蚊，利是封都要記住，就係24個，因為代表緊24個人祝福過我嘅。嗱，呢個24封係代表緊祝福嘅冧心，1000蚊就係錢嘅冧心。OK， 我只要記住呢兩個數字，留翻我今年做預算就 OK 噶。好啦，我就用5-3-2分配法去做我2026年，
即係話你再過多幾日啦，年初一開始啊，即係用翻532分配法。如果都係收翻1000蚊嘅話咧，咁你咪做翻532咯。即係呢個532嘅個500蚊、300蚊、200蚊咧，我係攞咗舊年1000蚊嗰個做一個嘅安排㗎。嗱，我睇下一張，大家影低呢版，呢個好清楚。黑色呢一行咧，就係舊年2025年農曆新年裏邊收到嘅利是錢我嘅處理嘅錢嘅處理，包括埋利是封。所以你見到我有一行叫利是封嘅數量24個，利是錢1000蚊，所以用532分配法咧，就分別有500蚊儲蓄喺銀行，300蚊俾佢消費200蚊。咁但係咧，呢個係舊年留低嘅數字嘅數據。好啦，當我藍色呢行咧就係呢幾日要做噶啦，即係攞舊年嘅1000蚊做一個嘅即係預算，即係去預計我今年我應該點樣處理我嘅利是錢，呢個係預算嘅。但係因為預算咧，即係我代表嘅今日你聽完之後咧，就開始要做啊。喺年初1、2你都可以再做呢個數字都得㗎嚇。不過最緊要就唔好拆利是之前，唔好喺拆利是之後。呢個係拆利是之前，因為未知真正嘅數字。好啦，咁啊利是封未知有幾多封啦，所以呢個冇數字嘅，我就攞翻舊年嘅1000蚊就做今年嘅預算，1000蚊利是錢嘅預算。我如果真係有1000蚊咧，我500蚊我會入翻銀行。OK，咁300蚊咧，嗱舊年點樣用300蚊啊？我唔需要記住嘅，我只要需要做嘅就係我預算下，如果今年我都好似舊年咁樣收到1000蚊嘅話咧，我今年咧我就會買球拍、拼圖同埋公仔，即係咩納布布啊，咁即係嗰啲公仔。咁呢段時間，咁佢要自己計過啦。佢坊間你帶佢周圍行啦，甚至你呢段時間佢想買嘢，你唔好買嘢住，你係用利是錢一部分咧就做呢件事。呢個係個人嘅，即係圓佢一個新年夢。OK，即係佢可以一炮過就得，即係買一樣嘢就得，買兩樣嘢就得。好啦。至於200蚊嘅532嗰20% 嘅分享嗰200蚊咧，佢就預佢請長輩飲茶嗱，呢個兩個都係我小朋友一般會做嘅事嚟嘅，即係我一路鼓勵佢嗱，新年咗之後咧就請爺爺嫲嫲請埋我同埋即係我老婆啦嚇，即係4個人就飲茶，咁你做 boss 嗱，咁佢好開心啊，因為佢。每年嗰日子裏邊咧，佢哋兩個就好似好威咁樣。今日我請客，今日我俾錢，隨便食，即係同阿爺爺嫲嫲咁講，即係喺個好開心嘅事嚟嘅。咁啊就預備一個可能有50蚊嚟翻一個特別嘅捐獻。OK，咁我個女細個嘅時候咧，中意佢見到我去助養小朋友喺新年裏邊特別一筆錢，即係幫佢開啲水井啊諸如此類嘅嘢，佢都跟我嘅。即係我有時都 advice 俾佢，同我一齊俾呢個 donation 啦，咁佢都願意㗎，咁有一個特別嘅捐獻，佢自己越自願就得㗎啦。嗱，呢行藍色嘅數字係喺2026年2月17號之前，即係年初一之前最好有個大個咁嘅計劃。好啦，紅色呢行係乜嘢啊？紅色呢行就係2026年。真係過咗嗰個農曆新年，過咗若干日啦，再冇利是逗啦，可能年初七、年初八、年初九再冇啦。我哋嚟個結算嗰時候咧，我哋一次過數兩樣嘢。第一數下幾多個利是封。哦，原來嗱，呢個我只係即係我亂寫嘅啫嚇，一個數字嚇。紅色呢行啊，28個喎，又收到28封利是喎。哦，我首先強化阿仔阿女，今年多人祝福你啊！多人真係講咗祝福説話，多謝你啊！所以你今年咧要叻啲噶啦。嗱，你用你類似咁嘅説話咧，讓佢感受到，哇！原來我要爭取嘅，即係我專登去拜年，專登去，即係以前就唔中意拜年嘅。我仔最即係大個仔之後咧，就唔中意拜年，唔中意跟我哋拜年。我話明啊，你唔中意跟人拜年嗰啲，人哋利是唔會俾你噶，因為佢
佢都冇面對面對住你講祝福説話，都冇講，都你都冇接過祝福，我點解要俾封利是咧？咁我個女就正，佢就好中意啊，爹哋啊，你幾時翻學校？即係新年嘅日子裏邊咧，即係後邊嘅日子都係學生假嘅時候咧，我翻學校，咁佢就會問啲老師啊，問啲即係嗰啲清潔姨姨啊、叔叔啊，即係啲校工啊，就會逗利是咁啊。佢又願意跟我，你幾時翻去學校啊？帶埋我去啊嘛。即係佢知道要攞祝福啊，多啲利是。好啦，嗰年嘅利是假設1,100蚊，比你嘅預計舊年嘅 budget 多咗100蚊。咁嗰100蚊多咗喺邊度啊？我 advise 佢放喺銀行，因為消費同埋分享咧，佢應該已經夠錢㗎啦。當然，如果消費嗰度多咗嘅，你嗰多咗嘅錢你可以呢個有得傾嘅，因為你同佢共同管理啊嘛。呢個咁嘅 table 就喺佢願意，你又願意花時間去每年都讓佢去做一做呢個表嘅話咧，其實對小朋友嘅理財能力，你係加咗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學習俾佢。你一年做咗之後，嗱當然啦，如果太細嘅小朋友，得幾歲，佢都未讀小一、小二，佢都唔識呢啲數嘅時候，咁你都下意識，咁你幫佢做住先。當佢大個嘅時候咧，你就話俾佢聽，你就將呢啲咁嘅記錄啊，俾翻佢睇，即係爸爸媽媽有同佢做過呢啲嘅，大家捉到我意思嘛？即係咁咧，你一樣係持住呢個咁嘅，即係532嘅分配發錢，同埋我數利是封呢個咁嘅原意。嗱，當然如果你1,100蚊係多咗，比你估計係多嘅話咧，咁個擺位嗰100蚊放邊度都唔緊要啦。咁但係我都仍然係講緊一件事，錢嘅 allocation 做分配，做好我頭先嗰4個嘅，佢能夠做好為己、為人、為現在、為將來咧，咁嗰個 proportion 咧，我就唔係好計較噶啦，即係邊個百分率多啲。不過我仍然係我期望儲蓄嗰部分係應該多啲嘅，個百分比。點解咧？因為你每年嗰嚿錢係唔細嘅。其實我呢個講少咗，雖然而家嘅經濟唔係咁好，國內俾利是嗰啲好豪噶嘛，一封都可能1,000蚊啦，已經過晒呢個數字噶。我只係攞一個即係一個即係好低嘅一個嘅水平，但係無論點都好，我只係 show 俾大家知道嗰個嘅理財法係點樣做啫，即係去到錢嗰部分，大家捉到我意思嘛？嗱，如果你咁樣做嘅話咧，跟住我呢個 table 去做，攞舊年每年嗱，譬如2026年你做咗呢件事嘅話咧，你又記住兩個數字，記住邊兩個數字係帶去下一年2027年啦。第一個就係利是封有28個，有28個人祝福過你。如果佢記得邊個人祝福過佢，仲好咯。佢如果能夠收咗利是，將啲利是封寫低係邊個俾你，邊個俾佢嘅，即係撇除咗嗰筆錢之後啦，佢再數翻邊幾個祝福過佢嘅，佢記錄翻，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等佢知道就原來我哋去嗰個拜年㗎。呢位長者，呢位叔叔曾經祝福過我嘅喎。對長輩存留咗一種 image 喺度，呢個仍然係一種我哋傳統好重要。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再早一代，唔係好多個長輩，我哋有機會認識。如果唔透過俾利是去農曆新年拜年咧，我哋係冇呢啲咁嘅圖畫。我下一代越嚟越 lonely。表哥表姐，其實如果唔係我細個嘅時候周圍，如果差唔多同齡嘅時候周圍成日去玩嘅話咧，我根本就唔知邊個係表哥表姐，邊個係我嘅叔叔姨姨，我真係唔知。各位，其實裏邊係包含咗好多人倫之間嘅關係嘅建立喺呢一度，所以寫低邊個俾個祝福其實係一件好重要嘅事。OK，最後我想帶出呢幾個圖畫。如果把利是錢特別啟動咗理財人生啊，我又出呢4點。第一，傳統上長輩俾後輩嘅一種祝福，即係我講緊呢封利是，記住強化咗祝福，傳承愛嘅文化嘅做法。第二，
注重金錢背後嘅祝福嘅寓意，建立恩情，即係感恩之情，多於即係多過金錢。我哋要做到重質不重量，質就係數祝福。雖然祝福嘅捉唔到，我仲數利是封都係可以做到嘅。第三，我好想大家即係小心啲聽我講第三點，好重要。我頭先強化咗儲蓄要做多啲啊嘛，而呢個儲蓄就唔喺屋企或者豬仔前間做，我真係好認真咁樣揾一年開始就同佢喺銀行嗰度真係開立一個儲蓄戶口，真係用小朋友自己嘅名字嗱，我再講一次，用佢自己嘅名字開一個 account，我讓小朋友細細個去自行保管住一路滾緊真正屬於佢名下嘅一筆資產。如果佢屬於名下嘅資產，想滾存佢人生第一桶金嘅話咧，基本上我要做嘅做法就係新年利是錢入咗去呢個 account 做儲蓄之後嘅話咧，跟住嘅日子裏邊，我唔會使364日都諗方法去攞提取出嚟嘅，唔會。簡單啲講就係有入冇出，咁你先能夠滾到嚿錢嘅。因為平時如果你個小朋友唔係靠呢個利是錢啊嘛，所以唔好啲父母唔好得閒無聊小朋友喺平時出街要兩你買嘢嘅時候，我唔買㗎，你要有利是嘛，你咩利是錢都出，我唔講呢個説話，因為我本身嘅屬意，我要小朋友滾動呢嚿錢，滾到去18歲。我目的得一個，我要佢真係有自己嘅名，唔係我嘅名。如果係爸爸嘅名，呢個可能係爸爸嘅資產，仍然唔係我嘅資產。我要個小朋友有佢自己嘅資產，就由呢個滾動呢筆錢啫。所以要有入冇出，個過程裏邊靠平時俾錢，唔好喐，唔好搞呢個利是錢。呢個利是錢係滾動佢人生第一桶金。滾存做乜嘢啊？俾佢日後長大之後，無論佢學投資好，有啲特別嘅用途，18歲俾翻個權佢啦。因為佢做咗咁多年裏邊咧，佢嘅理財能力都應該有翻咁上下啦，交翻俾佢。佢嗰時真係多謝你，真係用佢個名。佢細細個已經有呢個圖畫啦。佢滾動係屬於佢自己嘅滾動，係屬於 generate 係自己 generate 自己嘅錢。嗰時候佢會開心使嗰筆錢，用嗰筆錢，因為佢有血有汗，佢講得出個 history 嘅。第四，定下利是錢嘅532分配法。如果定落做咗咁嘅分配咧，日後利是錢嘅出路就年年都係咁跟，咁你就唔使擔心噶啦。OK，好啦，因為時間緣故啦，我唔講得啦。所以嚟緊咧，如果跟緊頭先嘅 table 咧，不妨話同小朋友開個係兒童嘅喺利是專類嘅滾動個利是錢，開個銀行戶口俾佢做儲蓄。OK，好啦，最後我講呢版啦。頭先嗰件案最後出嚟嘅圖畫係乜嘢咧？內地法院嘅解釋個理據點解係要屬於小朋友啊？因為兩名仔女嘅長輩喺過年期間係按民間嘅風俗習慣俾小朋友嘅壓歲錢，呢筆嘅壓歲錢應該係分別屬於兩名原告嘅合法個人財產。嗱，咁就更加完美咗。呢幅利是由祝福同埋錢全部都係歸屬於小朋友呢種講法。OK，咁當然啦，我哋要加入，除咗歸屬權裏邊，仲有共同管理嗰個嘅好重要嗰個教導同埋學習喺裏邊，讓祝福喺個過程裏邊仍然洋溢喺封利是裏邊。咁啊，依個就要靠你共同管理個過程裏邊，你帶動到啦。OK。咁啊，至於利是又電子化嘅，我絕對唔中意嘅。啊，你諗下，你個嘟嚟又嘟去嗰種感覺咧，我簡直唔覺得咧。我係有濃情厚意，有祝福喺裏邊咯。因為呢啲虛擬係數字上嘅移動，係錢嘅移動，我冇祝福嘅真正嘅畫面出現。我有利是封嘅傳遞，有我祝福卡嘅寫嘅過程，我就有畫面。我就攞翻逗利是嘅快樂，或者俾利是嘅快樂。好，
我講住咁多啦，最後都喺度祝福大家，即係提早祝福大家新春蒙福，身體健康。最後送一個理財金句俾大家：孩子利是滿屋，不中金錢中祝福。好，今日真係次次都有啲少少嘅遺憾啊，都係過時啊。唔好意思啊，Joey，我真係成日先交俾阿 Joey 先。哦，千祈唔好咁講，校長，非常之多謝你好豐盛、好豐富嘅分享，係咪啊，各位？係啦，咁啊，非常之多謝校長啦。咁去到呢個時間咧，好，咁啊，有冇啲乜嘢問題咧？各位家長，係啦，咁啊，呢個時間可以 Q&A 啦，咁啊，睇下大家有冇啲乜嘢問題啦，可以隨便問下校長。咁你可你開咪啊，開咪都以開開咪啦，咪可以。或者可以將你嘅問題打出嚟都得，咁啊開咪又直接啲，係啦，咁啊歡迎大家可以開咪分享下啦。咁啊，仲有咧喺頭先聊天室嘅時候咧，我都俾咗個信息大家嘅。如果大家係未加入去我哋嘅兒童財商嘅呢個家長教室群組裏邊咧，咁歡迎大家咧可以通過呢個 WhatsApp 連結喺個聊天室嗰度，咁你撳入去啦，咁跟住咧就可以入到去我哋嘅群組噶啦。我見到 Vincent 有個問題喎，校長，只中咦，同祝福入心意卡唔入錢又點睇？啊，如果你我覺得嗱，我自己咁睇啦，唔完全唔入錢嘅話咧，即係你過唔過得到自己先？你即係你覺得，即係你如果你過得到自己咧，係冇問題㗎。但係我成日覺得就係我哋都係好難離開一個即係物質化嘅年代啦。不過問題就係你唔好因為有物質而放棄咗非物質個價值咯。啊，即係非物唔好，即係我哋做嘢唔好，即係好太過極端嘅話咧，又唔係太好嘅。即係好似簡單啲講就係你有人哋結婚，你會送你會即係去飲啊，或者去參加人哋嘅 party 啊，你都要送份禮物俾人噶嘛。咁你唔係寫張卡俾人咁簡單啊嘛。即係你都會帶住一啲物質俾佢紀念。咁我覺得咧，你帶住啲物質紀念咧，咪就係祝福卡。OK，你裏邊咧，但係裏邊嗰份嘅厚意，咁你俾幾多？調翻轉就係我唔 concern 有幾多錢，呢個先係真。但係完全唔講錢咧，我又冇完全咁諗嘅，因為其實喺嗰個故事裏邊咧，都係有8個銅錢，所以嗯。祝福加錢啦，即係利是加錢。所以我一講利是錢咧，你記住要有利是嘅元素，加埋錢。咁就係冇 perfect 嘅利是啦。嗯，OK，咁我諗個焦點咧就係擺喺個祝福嗰度，咁啊，但係咧又唔需要完全冇咗個錢嘅，咁啊雙重係啊，祝福啊嘛，又有錢又有嗰個祝福卡，係咪？因為咁啊就因為帶動更加開係心。因為你帶動咗佢後邊嘅理財法，佢都要學習嘅。即係Yes，即係錢都係代表緊我哋將來要數，即係要學習去點樣去理財。即係理財理得好咧，其實都係人生一份，即係一份 blessing 嚟㗎。咁所以係啊，咁我覺得兩好面都要數啦。，Thank you。幾多歲開始可以學？可以教孩子532會比較適合。誒，個小朋友意識到佢筆錢，佢應該點樣數？即係佢嗰年利是錢嘅總數，佢數得到，佢就 OK。我其實一路都覺得就係小一小二咧，學校教緊硬幣同埋紙幣嘅。即係咁，佢如果唔係用即係嘟來又嘟去嗰啲俾利是嘅方式嘅話咧，即係唔係電子利是嘅話咧，你俾佢數錢咧，其實係一種學習，係1、2年班開始，係好配合佢學校嘅學習，亦係配合我哋教導嘅。即係我哋財商教育學院咧，認識金錢其中一種就係叫 count 呢筆錢咧，即係台上嗰個總和係幾多，即係所以數錢都係一個學問嚟㗎。咁其實1、2年級你透過呢筆錢裏邊咧，都有教佢數錢，去做累積嗰筆錢嘅總和咧。如果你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學習，咁呢個就要學啦。即係相反就係嘟來又嘟去啦。
其實你係冇嘢要學嘅，你邊有得數錢嘅？啲錢啲錢點嚟嘅？佢直情就係冧心晒嘅，所以啊，你冇喐過個腦添。我數都冇得數添啊！即係所以其實財商要即係 sustain 係乜嘢？即係我唔係俾你電子貨幣嗰個嘅價值啊，我只係好想小朋友佢擁有錢，佢要攞翻個過程，唔係淨係要個最後攞咗有幾多錢，即係我唔係要個冧心。電子即係電子錢咧，就係知個冧心，但冇咗個過程。如果現金係喺教學上，你係學習上。俾佢數一次錢，過程即係用緊電子利是或者電子化，你即係用緊錢，你平時生活用緊啲電子化嘅方式去俾錢，呢個撇除嘅話咧，你都要讓小朋友學下數錢，因為呢個係攞翻孏錢嘅過程。我哋好強嗯調過程同埋最後個 result 都要一齊嗯，都學到嘅，咁呢個冇錯，先係一個完整嘅圖畫。教財嗯商，我哋就教呢方面嗯，地方。好多謝晒校長先。嗯，OK，好，咁啊，所以要嚟我哋上因為咧。堂咯，所以要上堂咯。係啦，時間嘅關係，因為都就嚟10點鐘啦，係啦。係啊，咁啊，我見到咧，知道咧，大家咧都仲有啲問題嘅，咁咧可以喺個群組嗰度去寫啦，係啦，歡迎大家可以加入個群組啦，係啦。咁啊，同埋咧，我相信咧，大家今晚聽完校長嘅好充分嘅分享咧，譬如頭先我見到阿 Vincent 寫話有啲家長咧，有啲父母咧咁樣講，咁我好相信大家已經有智慧可以。去 tackle 到呢一啲問題噶啦。好，咁啊，今晚咧非常之感謝大家啦出席啦，咁啊鼓勵大家咧去加入我哋嘅群組裏邊啦，同埋咧我哋嚟緊咧都會繼續咧就會有我哋嘅兒童嘅課程啦，亦都有成年人嘅課程噶喎。咁啊，我哋會有兒童嘅課程咧，就會係亦都係 TQUK 英國認可嘅兒童課程，4歲開始學下點樣去數錢，同埋咧培養一個正向嘅金錢價值觀，呢個非常之重要。咁啊，有幼兒嘅課程啦。亦都咧會有係講緊小學生開始6歲至12歲嘅課程啦，資料係啦，咁咧我都可以擺翻喺個群組裏邊。咁如果大家想查詢咧，可以揾翻我嘅，係啦，揾翻 Joey。咁啊，仲有啦，我哋成人啦會有呢一個嘅認可兒童財商導師嘅課程。咁啊，因為咧都多謝咁多位家長知道，其實大家都有時都會 PM 咧問我日期啊各樣嘢嘅，咁我都會可以 share 翻俾大家。咁啊喺呢一個課程裏邊咧。最重要咧就係你可以學到更加知道咧，究竟兒童財商係應該係着重係啲乜嘢啦？點樣可以培養一個小朋友喺即係有啲乜嘢好過你自己學完，你真係一個 professional 一個專業，讓你可以去教導到你嘅孩子。咁啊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就唔係聽啦，咁啊淨係聽，咁咧都有好多嘢咧係咪真真正正學得到，同埋可以讓你去問咯。係啦，咁所以咧，讓自己成為你孩子嘅財商導師，係一個一世嘅導師，陪住你嘅小朋友長大。咁啊，所以咧呢一個都係我哋恒常咧課程嚟噶。咁啊，所以咧課程嘅資料，咁啊我都可以喺群組嗰度咧 share 翻俾大家。咁啊嚟緊啦，我哋下個月咧一樣咧都會有我哋嘅分享會噶。咁啊，所以咧就邀請大家可以緊貼住我哋群組嘅資訊啦，或者有任何嘅查詢，可以咧直接PM 我都可以嘅。係啦，好，咁啊，今晚咧非常之多謝大家嘅分享，係啦，咁啊多謝大家咧留到最後喎。好，咁啊今晚 thank you 大家，祝福大家喺個馬年咧身體健康啊，係啦，祝大家咧各位咧心想事成，開開心心，係啦，同你嘅小朋友咧可以有個愉快嘅假期，係啦，咁啊我哋嚟緊咧再繼續一齊學習我哋嘅兒童財商。Thank you，多謝 OK，晒大我哋3月家，今晚 份再見。good night。OK，好係啦，我哋3月份會再見，係，OK。啦，我會再出個通告俾大家噶。Thank you，拜 Bobo 上堂拜。啦。係啊，多謝你啊，Bobo，Thank you。好，係一個好嘅即 Thank 係 you 新嘅。Fiona，Thank you Vincent，多謝係 你，多 Vincent，謝大家好多嘅互多謝你啊。動，啊，係啦，因為咧我哋都想知道大家想聽啲乜嘢啊，吓呢個咧係最重要，因為我哋設計嘅主題啊嗰樣嘢咧。